兩個女人一條橋，我哋又喺橋上睇下世界嘅風景。今次呢，我哋就要去到一個神秘嘅角度。呢個神秘嘅角度呢，真係唔係好多人即係去，而且呢，好多人提起呢都有啲心驚嘅，因為我哋成日都係形容佢係一個鐵幕嘅國家。咁呢個國家呢，就係北韓啦。咁啊，Jenny 咧又去過北韓喎，Jenny 係啊，係拜我嘅旅行朋友所賜咯，係啦。係啊，OK，你幾多年去㗎？呢個係2019啊。2019，哦，去咗幾日啊？嗱，其實咧就4日啫。去咗4日，係啦，4日。哦，本來我哋咧就報咗個5日團嘅，6日團係，嘅，就去埋長白山嗰邊。咁但係咧就唔成團，咁咧就哦但係咧4日團嗰就又係唔成團。咁於是咧我就話好啦，我哋犧牲去少2日啦，我哋就去4日啦，咁就結果成到團啦，咁樣咯。哦，係。嗱，咁咧嗱，啱啱同上個星期我哋所講嘅北丹，北丹就被譽為最幸福嘅國度啦，就係世外桃源啦，即係個形象，又係一個佛教好虔誠、好和平嘅國家啦。但係北韓咧，你知唔知道？即係喺我未去過北韓啦，但係咧我睇過一本咧好深刻嘅書，呢本書咧。佢就叫做佢係一個即係西方嘅記者咧，喺北韓即係做採訪一段時間之後寫嘅。咁呢本書咧，佢個名叫做《我們最幸福》，咁就係講北韓嘅。咁佢裏邊好長嘅，有機會大家都去睇，我都覺得係一本好值得讀嘅書。但係咧，佢係提到一樣啊，佢話咧，最記得喺佢嘅序裏邊提到，佢話如果咧人造衛星，即係晚上呢個拍一個照片落去呢個亞洲啦吓，咁咧你見到成個最黑、最冇燈光、最黑暗嘅地方咧，嗰個地方咧就係北韓啦。啊，因為咧就係佢一路嗰個生產力都好低啦，咁佢其實即係嗰個電力供應啊等等咧，佢都係受控制嘅。咁所以咧就而北韓佢自己本身咧，亦都係同好刻意地咧，從西方世界或者從外邊咧係隔離嘅。咁北韓同南韓完全係俾我哋一兩個完全唔同嘅印象嘅。咁嗱，佢嘅最好嘅朋友啊，數數埋，即係國際上最好嘅朋友數埋都唔夠幾個嘅，即係俄羅斯啦、中國啦、伊朗啦呢啲嚇，我哋都係覺得一啲即係好即係即係好威權嘅地方咁樣嚇。咁 Jenny 點解你去4日喎？4日嗰個行程係點樣去法啊？嗱，其實咧4日只係去咗2個地方嘅啫，因為咧嚇佢其實都好限制嘅。咁即係正如你講啦，咁其實主要我哋就去呢個係平壤嘅地圖啦，平壤嚇，市中心睇到啊。平壤係個首都啦，係啊係係平壤係啦，呢個平壤首都嘅地圖啦。咁我有框住嗰啲地方咧，就係我哋嗰幾日去嘅地方。你會睇到咧，其實前前後後左左右右都係喺平壤嗰度，即係其實咧全部地方大部分係去平壤。咁我哋有一日就落咗去開城，因為去睇嗰個3、8線嗰個軍事分界線嚇，即係哦，直頭係入到軍營睇到同啲軍人，我哋可以同軍人合照嘅嚇。係係咁樣樣，咁就落咗去開城，咁其他大部分時間我哋都喺平壤嘅咁樣咯。係。嚇。咁喺平壤，你哋都係有冇人即係你哋係好少數嘅旅行團啦？我應該係覺得係咪？嗱，因為北韓真係限制旅遊嘅，係啦，咁所以你都係要跟團去啦，一定要跟團去啦。咁同埋啲人話點樣限制法咧？其實你都冇乜機會去離開你個團隊，因為其實誒、你大部分時間都一定一停。咁嗱，其中講一講個酒店先啦。個酒店喺邊咧？喺呢度。係嗱，睇放大一路放大，睇唔睇到啊？睇到睇到，羊角島國際飯店睇到，你睇佢個 location。係喎，喺嗰條河度嘅。
唔係喺個島度，喺個仲要喺條大島度。嗱，你只係靠一條咁長嘅橋上酒店嘅。咁哦，你諗下，你夜晚點可以離開間酒店去第二度咧？係喎。你諗下個酒店 location 喺呢度嘅，係啊，咁係啊，即係係啊，佢其實都有意將嗰啲旅客咧同佢真正嘅係啦，居民隔係開啦。啦，係啦，即係佢係有意嘅。譬如我哋遊電車河，我哋係包車遊嘅。哦，咁當然我有機會接觸民眾嘅，我哋會帶我哋去咧，一啲好平民化嘅超級市場。你想象咧就係、中國未曾改革開放之前咧，嗰啲好個超級市場咧個地下係有啲未曾洗泥嘅薑啊、蘿蔔啊攤晒喺地，跟住咧上面就有啲好包裝得唔係好靚嘅泡泡嘅植物啊嗰啲，即係個環境係咁嘅超級市場，即係有啲好 royal 嘅植物啊、農產品啊，或者係啲物件喺度係賣嘅，係啊，我係哋有去過嗰啲超級市場，真係同啲民眾喺嗰度睇嘅，咁我哋都去過啲好高級嘅超級市場，或者係係叫百貨公司，係高級係到咧就嗯係真係擺晒啲撈喺度，唔知真定假嚇，係撈啊啲名牌手袋喺度賣嘅，咁係係即係其實係佢個差距係好大嘅，啊，嗯咁所以其實嗯我哋呢幾日佢俾我哋睇咧，可以咁講，佢係俾最好嗰2% 嘅嘢你睇咯。係係咁當然有好多其他嘅地方或者各樣我哋睇唔到，我哋只係睇到呢一個國家呢個城市最靚最好嗰2%咯，嗯。三 咁 percent 咯。有冇機會接觸街道嗰啲人㗎？有嘅有嘅係有。咁係但係其實有嘅，仲有咧呢間旅行社好特別嘅，呢間旅行社咧好中意做一啲體驗嘅活動嘅，係呢間旅行社自己本身嘅特色嚟。咁我哋就安排咗2個體驗嘅，一個體係驗咧就係去大學去一啲公眾圖書館啦，圖書館咁就係同一啲咧有學英文，即係學緊英文或者學過英文嘅嗯成人係傾。佢會安排咗大約半個鐘俾我哋同佢單獨傾偈嘅。咁係。嗰啲成人係學過下英文啦。咁雖然叫做學過英文，但係佢哋都係有限公司啦啲英文嚇。我想咁我哋靜靜雞問你啊嚇，你有感覺到佢哋係被安排喺嗰度出現，俾你哋去其實訪問？又唔係嘅，因為點講咧，我又覺得唔係被安排。不過嗱，可以咁講就係、喺得平壤生活嘅人咧，已經係佢哋社會上比較上流嘅人嚟㗎啦。係啊係啊，即係喺得平壤入得平壤市區裏邊住，或者喺嗰度生活，甚至去學英文咧，有機會咧，已經係嗰個社會裏面比較好嘅人嚟。咁所以佢哋都係好忠於國家，好乜嘢，所以都唔需要特別話要安排。你明我哦講咩啊？即係佢唔需要特別安排個人俾你去，因為嗰個人本身佢都係好心甘情願，好愛佢自己國家。，OK，咁樣咯。咁我嗯哋有一個環節就係啦，喺圖書館同一啲學英文嘅大人傾偈啦。另一個環節就係去一間中學，係同啲初中學生嚟嘅，同啲初中學係係，生傾偈又係。咁嗰啲學生啲英文更加有限公司啦。俾唔俾影相啊？俾俾嘅，我哋有同嗱，我有同嗰啲傾偈嘅成人啊，同埋嗰啲學生影相嘅，係 OK，啦，俾嘅嗯嚇。咁嗯就真係你中間傾偈個過程咧係自由嘅，冇人理你嘅，即係佢哋唔會係喺後邊聽住你講乜嘢嘅係嚇。係係咁但係其實因為根本上佢哋啲英文都係有限公司嘅，係係咁你其實問得即係你係好難問得好深入嘅嘢啦，根本佢都表達唔到嚇。咁都係嗯問啲好基本嘅嘢啊，或者係嗯係咯，即係一啲好基本嘅溝通咯，係啦，只係啊，嗯，咁你已經好叻㗎啦，即係我諗我哋好我覺得佢已少人經好好啦，因為已經有肯安排一啲咁係。嘅環節俾你我哋有啊。好少人真係有機會接觸到北韓嘅人咯。咁同埋佢好得意，我哋嗰團咧就有2個導遊嘅，係一個就英文導遊，一係，個就普通話導遊。咁咧哦，我哋咧就好頑皮地咧，我哋會問啲好比較敏感性嘅問題。咁咧係係，係咁我哋就會我哋啲團友就會喺度好頑皮地問啲比較敏感嘅問題，譬如你對國家發展核武有啲咩意見啊？或者係你對領袖有咩意見啊之類嗰啲啦嚇。啊，咁你哋真係咁或者係大膽。咁
我哋覺得好好笑咧，就係同埋或者佢哋對某啲嘢嘅睇法咧，咁原來佢兩個咧係嘅答案係唔同嘅。係咩？咁同埋咧又好好笑嘅喎，原來咧阿英文導遊係唔識普通話嘅喎，阿哦，普通話導遊係唔識英文嘅喎，好得意嘅，我覺得呢件事係啊。係係咁我哋當然冇問題啦，我哋兩邊都識，咁我哋就兩邊都咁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個普通話導遊比較老實少少嘅講嘢。佢講乜嘢？記唔記得？咁係咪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啦？佢話你睇到係最好嗰2%，點解我會咁講就你哦，睇到係我哋最好嘅2、3個 哇！percent，咁佢真係好老實佢啦，真係好老實。佢話其實喺其他嗰啲地方係冇咁好嘅。嚇，係係因為佢哋原來係有分，好似我諗以前內地咁咧，有分啲戶籍啊什麼，即係你要唔知去到某個程度，你先可以喺平陽住啊，喺平陽生活啊。係係，咁所以我我哋見到係已經最好嗰啲咯，係啦。咁我譬頭先話一開始講話我睇嗰本書嘅《我們最幸福》，佢都係講呢樣嘢。佢即係其實喺平壤裏邊生活嘅人已經係最好嘅啦。係啦，冇錯，咁同我哋見到係埋咧。最好嘅咯。同埋咧就其實北韓咧係經常受呢個糧食嗰個災荒饑荒嗰個影響嘅，啊，咁所以如果糧食荒啊饑荒咧，即係喺偏遠嘅地方嘅人咧，其實就好難過生活嘅。我俾你睇下啲樓幾靚，好啊，睇下，睇下啲樓哇幾靚。啊咩地方啊呢度？呢個係叫科一樓嚟，九年喎，6、7年前佢都好靚喎。佢有好靚嘅樓㗎。有嗯，好先進嘅水上樂園㗎，有好係先進嘅遊樂場㗎，有啊。保齡球場㗎，係啊，同哦，埋嗱，我哋食嘅嘢唔差嘅，係，我哋食嘅嗯嘢唔差嘅。咁其實嗯，咧就係你呢個係嗱呢個咧佢呢條街咧成條街都好靚嘅，好光嘅，同埋啲樓哦，好得好靚嘅。咁呢啲就係咩咧？佢哋嗰啲科學家對社會有貢獻嗰啲人住嘅呢度係。啊，咁你而家嗯，幾靚，民居嚟嘅喎，係咪好誇張？好誇張，唔可以想象。啊，係咪？我哋想象可以有啲咁靚嘅樓嚟，係係，啊，咁你去北韓4日啦，雖然短短地啦，咁除咗頭先你講話即係嗰2個地方啦，去譚中學，去呢個圖書館之外咧，有冇邊個景點係你好深刻印象啊？景點好深刻印象啊！哦，嗰個咩啦，嗰個 show 啊，啊，係啊，係啊，嗰個佢有一個叫做呢個咧，係，誒，佢哋哦，好多人呢度後邊嗰幅畫咧係係。人砌嘅，哇！人砌嘅係，個人嚟嘅呢啲，哇！真係下邊呢啲係人啦吓，好嚇死明顯，人啦！啊係啊。呢啊個 show 都幾好睇嘅，係啊，啊幾好！Jenny，睇。你再放大嗰個畫面咧嚇！哇！呢啲全部人嚟㗎，啲人哇！舉起啲板砌，唔止一個圖案啦。即係我諗大家有印象，即係嗰類咧，嗰啲一齊啪一聲變咗第二幅畫，啪一聲變咗第二幅畫嗰啲咧。咁下邊嘅人我咧，喺度跳舞咁樣咯。我哋即係做今日呢個視頻嘅時候咧，我上網即係都查過啲資料啦。原來咧呢個係北韓特有嘅藝術嚟嘅，呢冇錯，個藝術咧叫集體美學。係啊，咁佢呢個叫都幾震大型。撼㗎，幾好睇㗎，係啊，大型嘅操演啊，係啊，佢叫做阿里郎大型操冇錯，演啊，係啊，佢嘅整齊咧劃一係好嗰個整整齊，齊好整，劃一嘅程好度咧，就俾人要顯示嘅咧就係嗰種紀律啊，同埋人工嘅美感。哇！真係呢個係啊，都真好深印象啊！呢個 係 show 係啊。係呢個叫集係啊，體美學。係啊，你諗下呢個係唔同嘅人，全部人嚟嘅喎呢度，呢度哇！坐滿晒人，就喺度哇！一齊去乜嘢？咁唔止一個圖案嘅喎，係好係啊，多好多變化。咁跟住下邊有人跳舞，咁佢好多好多個 session 嘅，有啲單獨表演，亦都有啲集體表演咁樣樣。嗯，個 唉，show 呢個 真係。show 好都值得睇嘅，係啊！
一定要去如果去北韓一定要有機會去，睇呢個。而家冇得去啦，對唔住。你嗱，你會唔會想再去嘅呢啲地方？誒，如果有機會可以再去嘅，我覺得又會有唔同。係啊。哈哈，因為有啲人咧就都係網上一啲即係旅遊嘅評價啦，就話佢話北韓嘅特色咧，在於時光嘅凍結啊，即誒，係我嘅感覺就係好似翻咗未曾，即係我嘅六感覺就好十年代似我翻咗嘅係啦，翻咗內地，60年代嘅中國咁咯。係啊，咁係啊，即係我當時嘅感覺啦，我就話，因為我好似我細個翻鄉下嗰種感覺嚇，即係我嘅整體感覺就係似我細個翻鄉下嗰種感覺咯，即係你 local 咁，但係佢係有靚嘢嘅，有好嘢嘅嚇，嚇係俾你睇啤酒啊，睇下啤酒先，佢啤酒好出名㗎。有冇飲過啊你？我唔係好識飲，我飲咗少少咯。睇下先，嗯，啤酒北韓啤酒有冇運出好出名外國㗎咧？㗎嚇，有冇運出外國㗎？冇㗎。可能中國內地，哦，佢有一晚真係喎，安排我哋落去巴咯，嗰啲啊係啦。啊咁就飲啤酒咁樣，咁佢有好多種味，咁我哋就專登排出嚟影一影，即係睇到啊，有唔同嘅口味咁幾得意呢幅相我覺得。係啊，嗰個顏色都好即係好你知道好係有唔同嘅，通透係啊啊，係啊。好我就飲睇落，咗2啖啦，我唔好識飲因為嚇。哦咁啲團友就話都算好飲嘅咁樣，哦，OK，係啦。幾多人一團啊？你嗰時？我哋嗰時唔係好多咋，因為兩團夾，因為係我諗10個到咋，係啊。哇，係，係啊。好啊，嗱，咁去一個咁我想咁大，補充一樣咧，就係係我自己做咗段片嘅時候，我自己當時有 comment 就係子非魚焉知魚之樂咯。係咁因為其實我哋可能睇佢哋啊好慘啊，好俾人隔封閉啊，離咯，或者乜嘢隔離啊，或者咁其實我哋問導遊啦，或者我哋即係問一啲我哋有機會問到啲嗰啲，即係其實佢哋知道自己國家係因為發展核武俾人制裁嘅，佢哋係係知道誒。嗯國家係咁樣樣情況嘅，咁但係跟係住佢哋又覺得我哋係要咁嘅，領袖咁樣做係啱嘅，咁領袖咁樣做係為我哋好嘅，咁亦的確嗯確確咧，可能特別係喺平壤嘅人係受緊呢啲福利啦，咁佢就係其實即係國家係好努力去幫我哋保護我哋，去為我哋做好多嘢，因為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嘢係好似不單咁係有福利嘅，即係政府係幫佢哋處理咗好多嘢嘅。係咁所以佢哋都係 OK 嘅安心協議啊。當然一定係有啲唔滿意嘅人走咗去嗯啦。咁但係即係佢哋又會覺得係啊，我知道我嘅國家係咁，我係呢個國家人民，我都信任我國政府，我哋都會係咁。所以 that's why 你睇下佢嗰個萬人操係好齊心去做到嗰啲嘢嚇。咁不過佢嗰個係佢嘅，即係可能佢就係佢專業嘅表演啦。係冇錯。如果唔係，佢咁冇得揾食噶啦。如果人哋舉綠色我都唔記得幾多錢啊！我唔記得嗰個 show 幾多錢啊！係咁啊，總言之就我自己覺得子非魚焉知魚之樂咯，即係其實佢哋都係佢哋有娛樂㗎，佢哋一樣有保齡球場，一係樣有我俾你睇下機動遊戲好先進哦，嘅，佢哋一樣有誒娛樂，一樣有佢哋自己嘅娛樂，一樣有佢哋嘅乜嘢，咁佢哋唔覺得自己係suffering 啊，某程度上我覺得呢個咪就係我頭先講嗰本書個係啦，名啦，我們最快樂咯。因係啦，咁因為咧嗰本書佢話嗰個作者咧去探一啲小學幼稚園咧，即係唔係喺平壤啦，就算佢哋即係喺饑荒啊或者咩下邊啦，咁因為佢哋整體嘅就算啲老師都唔夠食都好啦，咁但係佢哋唱嘅歌就係我們最快樂咯。咁係啊，究竟？佢 really 你又覺得佢唔係真係唔快樂㗎喎？你 really 又覺得佢唔係好唔快樂？嗱，你睇下嗱，呢個係其中一個機動遊戲，因為我覺得係，好特別，我哋玩，你睇下係個你人係係咪喺度玩緊啊？呢個咪我咯，係咯，我真係話，
但係哇哦，個人咧趴係瞓喺度啦，喺度，你睇到啊，啊？個人係仆喺度，咁而喺架類似過山車咁嗰啲嚟嘅喎。好好玩你喎，係諗下幾過癮？呢個香港都未見過啦，係咪啊？係啊，你未見過有啲嗯，咁先進嘅機動遊戲嘅喎。係啊，係啊，咁係，樣咯。咁所嗯，以即係我又覺得佢哋又唔覺得自己唔開心，佢哋唔覺得自己唔佢哋唔快樂啦，覺得可自己。能我哋咁我哋我哋作為外人，我哋又冇資格去指指點點人哋咯。我覺得係，我哋只嗯係去欣賞、去理解、去了解呢個角度咯。只係一個比嗯較神秘嘅面紗去理解咯。咁當然我同意，我睇到嘅係最好嘅一面，係見到啲嗯其他唔好嘅地方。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 show 俾你睇最好嘅一面都 not bad 嘅咁啊咯。咁開闊下個眼界，最少係啊，都踏入過鐵幕國家嘅土地。係冇所謂錯，鐵幕國家嘅土地，係咁都亦都即係都係真係眼界大開啦係冇嚇。咁錯。啊，咁好啦，嗱，下個星期咧，我哋會同大家講一個好火爆嘅地方。嗯咁你又係 Jenny 去過，我未去過。好，嗯，咁如果你喜歡我哋嘅頻道嘅話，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再見，下個星期見你。